梗係要試下粒牛丸先啦。同埋呢度要俾個 like 佢，就係咧個炸魚皮係另外擺開嘅，咁多年都冇變過，一樣係咁好味。同埋同我喺幾好，平時你去嗰啲超市買啊，咁樣2嚿仔啊，收你10幾蚊啦，呢度23。奇華同埋呢個元朗榮華都係比較受歡迎嘅嚇，238蚊。嗱，美心呢個其實都到咗啦，夾開條菜，呢個係冬菇滑雞，咁啊有啲薑絲，有啲葱啦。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嚟到中午11點49分，超級曬。咁我咧今日中午咧就會喺西華路食我嘅午餐。咁我食咩好咧？去到前面再講啦。咁同埋呢個時間段開始多寫字樓嗰啲人出嚟食午餐嘅。哇！前邊做咩？踢波啊？我諗應該係嗰啲管理電雞嗰啲啊，但係冇乜用嘅其實，係咪？佢冇執法權㗎嘛，因為前邊呢度封路啊，唔知做乜嘢。我應該係光復北呢度封住咗條路啊，修路啊，咁啊呢架車就喺度運牛肉丸，但係入唔到去咯。平時成日去小北路嗰個新疆街咧，咁啊經常嚟嚟去咧都係同一間，因為真係好食啊！出品諗唔到咧，佢哋嚟到西華路都有分店啊！薩蘭德新疆美食就係佢哋喺度開嘅新嘅分店嘅。其實新疆街梗係多好嘢食，即係嗰個叫寶漢食街嗰啲新疆菜好食。但係其實西華路都唔差㗎，就喺燈涌隔離咯。仲有賣齋燒鵝啊，阿靚仔都出嚟賣齋燒鵝啦咁樣。好多咧都係呢種牛雜嘅，咁啊食個飽咯。但冇冷氣，有幾間係都食得過嘅。嗱，一個勝記啦，依個阿婆井執咗粒，可能係夜晚先開啫。一個就隔離蒸飯啦，都係唔會有冷氣㗎嚇。正所謂幾好食都假，不過佢咧平喎，15蚊啫喎，17蚊啫喎。咁其實秋涼應該幾受歡迎嘅。咁仲有三和美食，唔知多唔多人啊？呢度啲炒牛河非常好。就係呢度啦，可以啊，冇開冷氣嘅，開咗冷氣嗰邊好多人，冇開冷氣嗰邊俾都唔去轉場。奇美魚蛋粉世家都好食嘅，都好耐未食過，多唔多人咧？OK 啊。嘢食就到咗啦，就係呢一個。咁牛丸果條，然之後咧仲有一個炸魚皮，再連埋呢個飲品，全部加埋23蚊。玩啦，又有冷氣咁樣，而且又夠企理，又夠乾淨。啲時間梗係要俾少少沙茶醬先啦，然之後再嚟少少辣椒油，唔知同我哋喺潮州汕頭食到有冇咩唔同咧？因為以前咧做工咧就冇錢啊，係咁啊未出糧喎，長期糧未啊嘛，咁咧2間餐廳咧就最好噶啦，一個咧就係呢度啊，另外一個咧就係富記魚蛋粉，係啦，咧就叫做窮鬼打工仔嘅恩物嚟噶啦，粒牛丸。梗係要試下粒牛丸先啦，同埋呢度要俾個 like 佢，就係咧個炸魚皮係另外擺開嘅，咁多年都冇變過，一樣係咁好味。同埋同我喺潮州汕頭食到嗰啲咧相差無幾嘅，係幾好。試件魚皮都好好，好鬆脆。浸一浸。如果你去到汕頭或潮州咧，咁你係可以叫下老闆叫佢加錢啊，再白出一啲牛落去嘅咁嗰啲喺廣州咧就相對少啲呢種做法嘅。
大多數都好似面前呢啲咁一個套餐。不過都幾多選擇喎。又有牛筋丸湯，有魚皮餃湯，有好多潮汕小食，鹹蛋卷，哇！主打呢個潮州風味嘅，因為見到嗰條橋啊，廣濟橋我好靚啊！呢度咧係果條嘅，唔係用果粉嘅，應該係果條啦有啲㗎嘛，係嘛？佢哋有好多旅遊景點都會有分店啊，北京路又有啦。呢度西華路呢間都開咗好耐嘅，應該疫情嗰陣開嘅。咁啊，仲有喺我都唔記得邊度有分店，冇以前咁多，少咗啲，但係咧品質一樣不變咯。我繼續食啦食完咧再去後邊食糖水。就爸爸接落嚟咧，去前邊食個甜品榴蓮糖水啊！哇！學校門口咁多走鬼檔㗎，咁都係呢幾檔㗎啦。同埋咧，而家感覺上咧天氣開始涼㗎，吹埋嚟嗰個風冇咁濕。你夠買3隻啊？係啊，我見咧我買開個水果檔咧，佢呢度仲開始準備起電梯啊！應該唔係呢棟樓，可能後邊嘅。起電梯咧，你就會咁樣見到擺住啲電梯喺度嘅，一嚿一嚿咁砌嘅，都係用日立嘅。咦？未開門喎！我諗住去蘭芳園㗎，咁但係好似佢第一個分店唔喺呢度㗎，即係西華路啊嚇，咁有趣。或者行前少少嗰間，唔知仲喺咪度？我招聘寫住咁啊，隔離啊仲有一個菜園坊，呢個潮汕煎餃嘅，面就有強記竹升麵。揾日試下呢兩間，好似左邊嗰間試過㗎啦，試埋右邊嗰間咯。呢度好旺喎，似係遊客多嚟嘅，耐冇嚟西華路，發現好多都其實冇變化過嘅。呢度啊繼續都係排隊啦。排咗幾年㗎喎，隔離嗰間鋪變咗賣內衣咯。另外西湖芝麻糊世家都仲喺度。原來中午呢度咁多人嘅靚雞，下次有機會翻嚟試下。同埋佢仲有乳鴿㗎，現點現炸。咁至於呢度咧，佢喺裏邊搬出嚟嘅。咁啊之前咧都想試㗎啦，今日試唔到啊，揾日啦嚇，爭啲行過龍添啊，就喺前邊賣內衣隔離嘅。哇！諗唔到咧，超級多人喎！咁啱我坐住呢度有位嘅，都要搭台㗎嚇。我咧就選咗呢個芒果榴蓮，咁其實仲有好多選擇嘅。上邊大家都見到啦，咁啊以榴蓮為主啦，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如果讀晒咧就讀到今晚咯。咁啊有啲小食嘅，咩豬腳薑啊嗰啲都有嘅。主要係以榴蓮作為一個賣點咯。榴蓮糖水，呢個就係我嘅甜品啦。咁佢哋有好多椰漿嘅，然之後下邊有芒果，再嚟咧就一大嚿係2小嚿榴蓮肉，咁啊23蚊，仲貴過鮮牛魚蛋粉啊嚇，唔係一樣嘅。但係呢啲會令你開心咯，嗰啲只會令你飽肚。呢度食嘢睇得出大多數都係遊客。有椰香味，因為有咁多椰奶啊嘛。然之後芒果都新鮮嘅，唔係廣州好難，係唔需要唔新鮮芒果嘅。同埋下邊有少少細米。平時唔係呢個時間咧，行過咧好多人嘅。唔錯嘅個芒果啊，咁啊接落嚟試下榴蓮咧，食埋呢張先。其實23蚊有咁多榴蓮都 OK 啊，價錢。佢哋最初分店係喺大德路。果然不錯。老婆一定好中意，幾好。平時你去嗰啲超市買啊，咁樣2嚿仔啊，收你10幾蚊啦，呢度23蚊有一碗，怪唔得咁火爆嘅。食飽飽，果然性價比真係好高，即係嗰2嚿榴蓮真係幾大㗎。
下次有機會帶個女士啊先得，或者咁啱經過嘅時候。不過食到好飽咯。佢哋喺對面開埋店，咁就應該我估應該搬過去嘅啫嚇。啲生意咪越做越好啦。真材實料我保證。咁啊，佢一行全部都係餐廳，有啲做咗好耐，有啲做咗幾個月又換啦。咁啊，頭號種子新開嘅。我先嚟就係食呢個套餐咯。然後佢哋呢度咧以外賣為主嘅，幾火爆嘅都，仲有特價早餐添。各位觀眾，咁啊話説咧，而家5點鐘啊，話説咧，仲有1個月左右咧，就到中秋節啦。呢1個月多少少。咁啊，喺你哋嗰度咧係點樣過中秋節嘅咧？中秋節最緊要係咩咧？就係月餅啦嚇。首先澄清一下，呢條唔係廣告嘅，我冇本事。咁啊，喺廣州咧就有幾個牌子。賣月餅係比較好咁，廣州酒界其中一個。其實陶居都有嘅，但係唔算話太好咯。但係如果講到最好嘅咧，一定就係香港嘅牌子，又賣得貴，又難買，係啊，仲難買㗎。咁譬如話美心，單黃白蓮蓉而家要賣到230幾蚊，仲要搶添，係啊，係要搶啊。咁我講緊喺山姆嗰度啊嚇，喺山姆要搶嘅。咁啊，又或者元朗榮華，啱先喺地鐵站見到，全部都係月餅廣告嚟啊！美心、元朗榮華咁啊嚇。咁咧，仲有人講笑話香港嘅製造業最發達係咩咧？月餅，冇錯，係啊，月餅。但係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咧？咁你哋平時食開邊隻月餅㗎啦嚇？咁啊，舊年我哋係買榮華係嘛，好香元朗榮華咁嘅。咁啊，美心都有買過嘅。咁啊，眾所周知咧，因為月餅咧，你除咗有送禮嘅功能咧，其實都真係要食噶嘛。咁如果講到好食咧，又真係幾好食嘅美心嗰啲咁啊。唔知你哋買邊種咧嚇月餅？咁啊，我哋去食煲仔飯，而家5點鐘。擔帽上邊咧，每年最緊要就係呢個時候就買月餅，好多公司咧都係。入個會籍就係為咗買月餅，因為事實上咧用嚟送禮真係靚嘅。譬如大耳狗系列啦，蛋黃白蓮蓉196，有 MM 嗰啲咧就即使話佢哋自己山姆嘅出品嚟㗎嚇，我哋跳過唔講啦，係咪？已經係好多都冇晒咁啊！廣州酒家都要賣到238蚊，一奇華同埋呢個元朗。榮華都係比較受歡迎嘅嚇，238蚊。嗱，美心呢個勁啊，雙黃白蓮蓉，咁佢係大隻啲嘅喎，係咪？740 gram 㗎，286蚊，要搶先得㗎。我仲有嗱，元朗榮華雙黃白蓮蓉啊嚇，825 gram， 238蚊，呢個平啲嘅。仲有香草流心326蚊，連稻香村啊，仲有七星半月咧，有人中意食㗎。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仲有一啲內地嘅牌子啦嚇，其實梗係唔止咁少，只不過咧佢哋咧唔會喺山姆上邊上架，冇必要啦。山姆通常都係買翻啲進口貨啊咁嘅。而家如果去山姆嘅話咧，其實從而家開始啊嚇，仲有1個月就過節啦嘛。係已經係好火爆賣月餅嗰個 counter 嗰度。咁如果真係冇嘅，咪買其他頂要當先咯嚇。即係事實上咧，係真係有面子啲嘅。龍津路食晚飯，食好似喺左邊嘅喎，係嘛？咧就去食超記煲仔飯，喺呢度過去嘅。好多人下喎，5點幾鐘放學啦。仲有賣益力多嘅，我哋廣州係咁樣賣益力多嘅。個姐姐咧就係賣益力多嘅咯。咁佢會同啲小朋友打好關係，咁合法㗎嚇，唔係走鬼嚟嘅。因為最初出現嘅時候咧，係已經申請咗牌照㗎啦。如果佢唔喺嗰個範圍咧，城管都係會管㗎。佢指定一定嘅範圍裏邊，咁啊，如果過咗個範圍咧，城管就會
會干預咯。啊，你唔可以企正超市門口唔得嘅嚇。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咁啊呢度咧就最出名嘅係煲仔飯，至尊雙拼、香滑牛肉、冬菇滑雞、黃鱔黃鱔都係30咋，梅菜肉餅都有喎，29蚊啊，套餐。榨菜花腩、榨菜肉片，哇！我好中意食榨菜肉片嘅，仲有湯啦。牛三星湯啦，基本上就係呢個價錢㗎啦。應該要個套餐係會抵啲，仲有涼拌魚皮添。哇！呢、個海鴨鹹蛋勁啊，不過一定好鹹。咁仲可以加料啊，或者加啲湯，或者要一個湯我有2份飲都得㗎，係咪？懷舊煲仔飯，我決定食榨菜肉片，有窩蛋，佢仲有跟蔬菜嘅，咁啊仲可以加料咯，咁你中意加咩都得嘅。暫時我要住呢個先。咁佢仲有冇套餐咧？金牌菜式呢度有套餐。套餐嘅超值雙人餐，超值雙人餐好啊！雙人餐嚟㗎。係啊，雙人餐、單人餐都有。到入嚟就變成咁啦，咁梗係雙人餐啦，係嘛？一個滑雞，一個排骨係咯。一個滑雞，一個排骨。係啊，一個豬紅湯，一個。都係雙人餐咯，嗬。係啊，直接雙人餐。提交訂單。咁跟住俾錢啦，甜品啊52蚊。53。你咪要埋張積記得咯。好啊好啊好啊！佢驗證先，嗱有個曲㗎嚇，我哋點好餐啊，原來飲品唔係2選1，係2個嘅。綠豆沙冇晒啦，就變成呢個應該係涼粉嚟㗎，同埋茅根竹蔗汁。嗱我哋點好餐啦，咁煲仔飯係要等嘅。講下俾個旅遊推薦大家啦，嚟呢度交通路線好簡單嘅啫。廣州地鐵1號線陳家祠站 B 出口，一出嚟之後咧，咁就唔使過馬路嘅，沿住啲人一路行係㗎啦。咁然之後去到前少少要過馬路就轉左咁啊，到咗度好方便嘅。你哋手提電話地圖搜索一下叫超記煲仔飯咁啊得㗎。喺呢條路都好多美食嘅，唔單止淨係煲仔飯，而且嗱臨近中秋節啦，咁咧如果你哋翻到嚟，喺度食完煲仔飯，或者喺龍津東路呢度欣賞完美食之後咧，就可以過去榮華樓嗰度買啲雞仔餅啊，買啲牛耳仔啊咁嗰啲咯。甚至乎你喜歡咧，仲可以喺嗰度食飯飲茶，仲有粵曲聽嘅嚇。咁啊，至於我哋咧，就因為我今日好想食煲仔飯，所以喺呢度食煲仔飯。呢條街好多嘢食，而且先頭我哋經過見得到多咗好多新餐廳。等陣再同大家慢慢講。我哋等煲仔飯啦，涼粉嚟嘅呢個係。度咧同大家分享一個訊息啊，因為 email 收到通知咧，嗰個電費啊，8月份電費幾多錢啦？我屋企咁咧，同香港比較係平好多。我試過喺香港見到好多人去71交電費嘅。成沓嚟銀紙攞出嚟數㗎，1000蚊紙咁數㗎，好誇張㗎。咁至於我哋咧，講下我哋嘅 case 先嚇。能夠用嘅都絕對唔會慳住啊！冷氣就中意開就開啊，瞓覺開幾乎都開住，8成時間。咁又未至於24小時，但係個女係24小時咯。咁咧8月份已經係算高㗎，660幾蚊。係啦，一個月。係呢度咧就係我哋用電費嗰個每個月會有幾多咁啊？話俾你聽，要慳啲使啦嗱，就係咁啦。譬如話7月係最多嘅800幾蚊，好似7月阿爺阿嫲翻咗嚟住咗幾日，因為佢哋都要開冷氣㗎嘛，係咪？咁然之後一路去有啲少到不能再少嘅幾百蚊咯，係啊。
總共用咗幾多度電咧？就係640度電，咁啊交600幾蚊咯。佢係要攤分嘅，咩意思咧？跟住政府唔想你用太多，你用得越多就越貴，越多就越貴，啊如此類推。你用得少咧就好少嘅可以，但係唔香港，香港係好似話有最低消費唔知20度定幾多就唔使交錢咁啦，係嘛？咁但係當然電費貴過廣州好多倍啦，我知道呢個係差距非常之大嘅。廣州就唔同，或者講內地啦嚇。其實我哋屋企已經算貴㗎啦，因為算用得多㗎啦。如果喺某啲地方咧，佢係可以用谷風電，即咩意思咧？朝頭早就貴啲，夜晚就平啲。夜晚咧好似唔知3毫幾一度電嘅啫，咁嘅。咁啊，如果喺嗰個時間，如果你間屋裏邊有埋充電嗰個車位，喺嗰個時間充電，哇！咁啊完美到不得之了啦。唔好講呢啲，我哋食嘢。第一個送上嚟就係豬紅湯，有芽菜，有韭菜咁啊兩份分啦3蚊咁樣啦。係啊，有一個湯，有啲甜品，又有飯，幾好啊！淡和湯，咩味都冇嘅，鹽都唔多嗰種咯喎。有啦呢度。有冇嗰個辣椒油嚟嘅？都冇所謂啦，清淡啲，冇壞嘅。即係更正下各位觀眾，啱先俾老婆提醒咗，我應該係416蚊。佢話點解會咁貴嘅咧？600幾度，乜唔係唔使1蚊一度咩？係416蚊啊！416蚊，個600幾係度數，唔係金額啊！你個煲仔飯亦都到咗啦，夾開條菜，呢個係冬菇滑雞咁啊，有啲薑絲，有啲葱粒，你可以揀㗎，你可以揀唔要葱粒㗎，咁我梗係要葱粒啦。同埋咧，佢哋係未落豉油咧，因為每家都有唔同嘅做法嘅，咁啊就客人自己落豉油，嗰度都係有寫㗎嚇，點樣食？至於佢咧就喜歡連菜一齊，每人喜歡㗎咋嚇。落咗豉油之後咧，等一等佢，跟住再攪拌，等佢啲豉油乾身啲，令到佢唔好似俾啲豉油浸住咁樣。咁你中意用筷子攪又得，你中意用羹攪又得。咁我今日冇加窩蛋啊！咧又係一個人，如果嚟廣州遊玩咧，必食嘅餐廳，即係嗰啲芳村大排檔，唔係話唔好，你一個人去都唔知點得幾多味餸，食唔晒又唔好食得飽過頭又辛苦。但係呢啲咧就絕對唔會啦。如果你覺得寡過頭，你仲可以揀雙拼，食完之後仲可以再食個甜品。其實好似我今日咁咧，影片見到食呢啲嘢咧，都係包括金燒魚蛋粉啦，又係食榴蓮糖水，好好食個榴蓮糖水。係啊，西華路啫嘛。所以咧嚟到廣州咧，好多觀眾問去邊度玩好啊？嗱，睇下你喜歡啲咩啦。如果你係中意嗰啲即係比較企理啲嘅天河啊嗰啲，咁梗係去翻啲商場啦嚇。但係如果你話喜歡啲地道美食嘅咧，龍津路、龍津東西都得，龍津中路、龍津東路、龍津西路都得，西華路夠㗎啦，夠晒你玩好耐㗎啦。你又再俾啲排骨我啊再俾啲滑雞佢，咁兩個人食咧就有呢個好處。再要啲滑雞添咧，要啲冬菇，幾靚啊！佢啲飯都50幾蚊。係啊，50幾蚊兩個飯，仲有湯飲，仲有甜品，係啊。左湯。嚟啦！幾閃靈靈。有時候咧，我哋成日都話唔應該俾啲洋人嚟評價我哋啲飲食，咁啊有好多人咧對有米芝蓮稱號嘅餐廳咧嗤之以鼻。咁啊，事實上咧，好多餐廳咧已經有咗米芝蓮稱號之後咧，就會加價，係啊，亦都會變咗好多遊客去。但係呢度咧就起碼 keep 得住個本心，呢度都係有米芝蓮嘅，冇錯啦。食飯啦，唔好講咁多米芝蓮。
廣州嘅煲仔飯又同台山嘅黃鱔飯唔同，台山黃鱔飯係煮好咗不翻落去再焗過。呢度有黃鱔飯㗎嘛？有啲我講台山黃鱔飯，仲有再傳統啲係攞個大鑊嚟嘅，係完全唔會用個煲嘅，個煲只不過係即係裝上嚟咁樣，係似炒飯嘅。即係佢複雜啲嘅。嗯，工藝多啲㗎。嗯。之後焗。嗯。至於我哋廣州就基本上都係一啲餐廳都係最原始做法就係落米煮啲米煮好咗啦，跟住再落料咁樣嘅嚇。咁啲米咧就係整個煲仔飯嘅關鍵，即係師傅點樣調配同埋火候，每日都唔同嘅。冇粒米咧幾靚，絲苗米又有米味。同埋我中意超記呢度嘅其中一個地方咧，就係佢個飯焦啊唔會太硬嘅，有啲係會做到好硬嘅。咁同埋有冷氣咯，到27蚊一個人嘅消費唔算貴啊，係啊，同埋煲仔飯你冇睇佢咁樣樣，其實好大煲。因為佢順德嗰啲細。嗯，順德風味嘅就會細啲咯。呢啲咯。嗯。最出名嗰間我講緊。最出名邊間？50幾蚊一煲嗰間。哦。紅星光發。係。開心嘅都食得，好開心嘅係都食得。不過就貴。50幾一煲50幾80幾食過。80幾。香港未有咁貴啊！嗱，你香港觀眾話俾我聽又冇咁貴，差唔多啦嗬，都差唔多啦。不過香港可能收港紙，80幾蚊有啲仲要唔止添嘛，100幾蚊啊！嗰啲鮑魚嗰啲唔講。不過即使喺廣州咧，每間煲仔飯咧都會有佢唔同嘅地方嘅，每家咧都會有佢值得欣賞嘅地方。呢個就係點解我哋中意食煲仔飯嘅原因嘅。譬如話我哋平時去嗰個萬福路嗰間咧，咩福話叫做財福啊？萬興咁咧，佢係會有柴火味嘅啊。咁啊呢度咧就啲米咧就會更香滑啲。有㗎，係啊，你食唔出咩？佢個煲唔同嘅。超記咧喺珠江路都有分店，應該嗰度係總店嚟嘅，如果冇記錯嘅話。喺龍津路呢條街，龍津東呢邊咧有好多米芝蓮餐廳，都唔係嗰種高高在上啊，有咗個牌就收你錢嗰種嘅，好多。呢條街應該係所有嗰啲逐年計嗰啲米芝蓮街身咧最多嘅一條街嘅。後邊仲有幾間，譬如話豉油雞啊嚇，即係嗰個葱油雞，葱油雞叫咩名話？向群總店又喺後邊，我哋就食埋啫。好滑嗰啲雞，不過食滑雞咧要小心佢啲骨咯。係，因為我哋廣州人慣嘅。但係如果小朋友咧，我就唔建議啦，或者你媽咪幫佢拆咗先咯。之前我哋睇過4會嘅工資啊，洗煲阿姨，即係我講係最低工資、最低嘅崗位啦嚇，3800。我哋喺4會睇到最低嘅係3500。我哋就去買榮華樓啊，買啲雞仔餅嘅嚇，好好食嘅。我係一個好討厭食雞仔餅嘅人嚟嘅，但係就係嗰度啲雞仔餅咧都好中意食啊，食得好開心。呢度你又見到兩隻貓喺度瞓覺咯，夜晚黑佢先起身嘅，有2隻。嗱，我哋去過4會就知道啦，玉器咧就一定係買4會嘅，咁所以咧呢度一賣玉器咧就寫4會噶啦。如果好似白切雞一定係食廣州嘅，乳鴿就一定係食中山嘅咁咯啊。喺雞仔餅咧就嚟榮華樓啦，冇錯噶啦嚇。我哋揾機會過馬路啦，好容易揾嘅啫。其實呢面前呢度叫驛行，驛站個驛，咁咧就喺隔離中間仲隔咗小西關麵家。我成日都認住啲小西關麵家同榮華樓。
係有拉冷有關聯嘅。不過呢個唔重要。榮華樓1876雞仔餅好好食嘅。去之前要有一個挑戰，機會嚟啦！嗰部車擋咗擋，我哋就係呢個機會過馬路。嚟到呢度你唔識揀嘅，你其實好簡單嘅啫。面前28蚊一袋呢種紅色袋呢種啊，就得㗎啦。係啊，咁當然啦，你仲可以慢慢睇下有冇咩其他啱嘅。黑芝麻月餅26蚊係按斤買嘅，呢啲係平過一盒嗰啲攞嚟送禮，梗係好睇啊！呢啲咧就真係攞嚟食嘅。有好多月餅黑芝麻、低糖白蓮蓉、金華火腿貴啲40蚊，連哈密瓜都有。好似呢啲老式嘅餅店咧不多啊。咁啊，因為差唔多中秋佳節到啊，所以好多賣嘅。仲有呢一種芝麻棒，細個好中意食嘅，呢種好喜歡嘅小零食喺呢度都揾得到嘅。仲有光酥餅，超多，幾乎連呢種梳打餅都有。同埋仲有細個好中意食呢種鳳梨夾心餅，而家出嗰啲唔好食嘅。中間嗰啲糖精味嘅，邊個好食咧？呢個唔同嘅，呢個好食。仲有手工蛋卷啦，貓耳仔咧，似唔似一隻貓咪嘅耳仔啊？似咧，紫菜卷添喎，26蚊一斤。杏仁餅好16。中山有買過。中山嗰啲都好食。紫菜蛋卷。其實嗰個雞仔餅。唔係啊。雞仔餅以外呢啲都好靚啊，皮蛋酥18蚊一斤。我以前唔中意食嘅，後來又中意食鹹蛋酥，不過呢啲唔食得太多，負擔大。提高啊，13蚊一斤，千層糕、黑芝麻糕啊，都係13蚊一斤。倫教糕都有喎，以前啲倫教糕就係咁啊，喺個燒機上邊整嘅，嗱，所以有好多窿。呢啲好，呢個雞仔餅好好食嘅，28蚊一包，買過一次㗎啦。有觀眾話睇見之後嚟買啊，定係唔係？其實人哋識嘅，唔係睇我哋先嚟買嘅。佢掃曬人哋雞仔餅。即係買晒雞仔餅，但入唔入得到景美國㗎？呢個要搞清楚，我唔知啊，我亦都冇可能試過嚇。呢度啊，上去樓上咧，仲有得飲茶、食飯、聽曲嘅。咁大家有機會過嚟呢度試下啦。佢以前唔係喺度原址嚟㗎。係搬過嘅，好似不過講緊都係清朝時候。入去行下。仲有新開家福，20蚊半隻白切雞啊，胡鬚雞33蚊半隻，燒鵝40蚊，寫住燃燒陳皮燒鵝啊，佢係有個箱咁樣喺度乾啊，乾緊㗎，吹風啊，就係呢度嘅嘅大燒鵝，新開嘅呢個係，即係個牌子唔係新開，呢個分店新開。太多嘢食先頭都講過啦，有新也有舊。呢個食潮州菜，潮州菜我哋成日諗住好貴，其實呢間唔係嘅。呢間咧就主打平價路線嘅。仲有飯盒賣添，叉燒飯都係15蚊嘅。最貴都係老鵝飯28咯。人哋嘅貓添，人哋嘅貓又望住佢，你睇下。哎呀，俾大家推薦。斜對面蠔鹽甜蜜蠔鹽啊！我呢個唔係叫甜蜜蠔鹽，食湛江雞。不過之前咧網聚啊，同一班觀眾啱好佢哋翻嚟廣州，咁啊去食飯就食過呢間啦。都幾好嗰啲嘢食，抵食。但係咧最弊一樣嘢就係裏邊有人食煙仔嘅，食到都仲好勁添。你又可以睇下啲阿伯喺度捉棋啦，嗰度。好多人啊！好多人啊！條街龍津路就係咁嘅啦。餐廳都坐得不潔啲啦，其實出品味道係唔錯嘅。不過咧，好多觀眾都話：食煙好食，極都唔去嘅啦。正常嘅，而且佢裏邊都幾局促，但係啲味道出品就真係幾好嘅。食過啦，係啊。粵菜餐廳喺龍津東路呢度比較老牌嘅，亦都有呢間嚇佳悅酒家。幾錢啊啲魚？19蚊啊，美極蝦，下星期就嚟食下佢。桂花魚88蚊一條，老虎斑88蚊一條，勁喎！仲誇張，燒鵝99蚊一隻喎，一隻喎嚇。筒骨節瓜煲9蚊8喎，幾
佢火爆啊！裏邊坐滿啦已經，而家入去冇位咯。對面啊，先頭我行過話有兩隻貓喺度瞓緊覺嗰度咧，好多人排緊隊嗰度咧。沙灣薑埋奶，我喺廣州食過番禺唔計啊，老城區食過兩間最好，呢度係其中一間。再行前少少咪先頭嘅超記煲仔飯咯，啱好巴士遮住嗰度，你完全可以咧超記煲仔退完之後咧就過去薑埋奶都得嘅，滿人啊嘛。佢啲裝修都幾舒服，坐得幾好嘅嚇，有機會試下咁啊！仲有隔離黃鱔飯啦，呢度湯氏美食好多個米芝蓮牌嘅啦已經，咁啊同埋隔離嘅砂鍋粥咯，係啊兩間都好火爆，砂鍋粥以前好火爆嘅，而家冇以前咁火爆啦。面呢個魚美娟生焗排骨飯新開啊，裏邊裝修睇上去都幾舒服。嗰日中午我嚟試下佢生焗排骨飯喎。斜對面嘅潮汕大排檔同埋再行前少少陸記腸粉，咁咧有啲咧係適合幾個人嚟食嘅，有啲咧就係適合你一個人就可以欣賞到嘅美食咯。咁啊成隻龍津呢個叫龍津東路嘅一部分嘅啫嚇，仲未行晒嘅。拆咗係做咩㗎？個門出邊就唔可以拆。哦。嗱，佢入邊就可以改。哦，即係裏邊全部拆通晒，係啊，好似係。先頭經過見到，裏邊全部拆通晒，即係啱啱好陳家祠站呢條柱遮住後邊呢度咯。嗱，你睇下岐山砂鍋粥上面好多都冇人住㗎啦。嗯，冇人住上邊。舊啊嘛。咁啊，通常都係咁啊，廣州嗰種嘅樓上可能3樓冇人住嘅，2樓可能做埋餐廳嗰部分咯。咪1樓咁咪門面咯。佢本身呢度有一間祖屋嘅，喂大佬你都租咗俾人，自己上樓啦係嘛？係啊，但係再就算一樣係租啊，租後邊嗰啲住都唔住呢啲。租後邊啫，直情就係將呢度租咗出去買間後邊嗰啲啊。有道理。廣州突然間變得好熱，聽講話又有颱風，又係嗰種啲風吹埋嚟。不過咧好在就係唔算濕熱啊，今年唔算濕得好犀利。一濕熱咧就好辛苦，嗰啲啱落雨嘅感覺嘅還好。我哋係去龍津路市場買少少餸啊嚇，買呢度過馬路，還算好嘅呢度。仲有冇水果賣？唔知有冇去睇咗先。因為上次買嗰個西瓜咧食晒啊，嗰啲唔係電雞，嗰啲仲我個救護車啊，仲我個救護車啊，交警都未有咁惡嘅。人哋明明紅燈佢都照衝。唔理啊嗰啲。係啊，殘疾人車兜住一個鬼佬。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就一定要注意呢樣，其實深圳都係咁嘅喎。咁啊，廣州我哋成日去嘅區域都係會有呢啲情況。同埋仲有啊，嗱，大家認咗一種車咧係橙色嘅，嗰上邊坐住個人嘅。然之後佢電動嘅，嗰啲叫殘疾人車，好惡㗎。嗱，你係電雞咁，你撞到你捉住佢最嚴重佢可以坐監。電雞仲反而普通人，嗰啲人惡到死。好惡㗎，係啊。因為嗰時咧冇電雞嗰時已經滾佢哋開。係啊。佢哋都唔係殘疾人嚟嘅。係啊。佢點樣攞到嗰架車攞到個牌嘅嚇？係啊。最初就以為真係殘疾人，確實有一段時間係殘疾人開嘅。咁但係後尾觀察一下，落地跑仲發覺我應該唔係嘅。冇理佢，總之大家翻到嚟一定要注意呢樣嘢，因為電雞你可以捉住佢鬧㗎，咁佢係行啱就唔啱，咁冇一樣係啱，但係嗰啲唔係，佢指住佢喺交警面前行過，佢都冇事，真係㗎，係啊，佢當呢度曼谷咩？你坐嗰啲嘅有咩理由？鬼佬唔識啊嘛。唉，佢就當曼谷咁樣咯，可能見咁多電雞又。咁啊，我哋繼續講翻啲美食啦，道軒又係我哋今日考慮過嚟嘅一個餐廳。又係粵菜飯店，呢個好食啊！好耐未嚟過龍津路食嘢啦，我哋都。呢間坐得舒服。坐得舒服啲，肯定係坐得舒服過先好喎。湛江雞、電飯煲乳鴿。咁啊，梗係唔夠啊！前面龍津路嗰啲。係，而家行緊呢度咧，屬於龍津中路啊，咁就龍津西嘅，成條龍津路都係好多美食㗎啦。甚至乎我覺得。仲精彩過西華路嘅，西華路好多網紅店啊，龍津路少啲，6蚊一斤。你想買呢啲咩？儲糧龍鴨，哇，10蚊一斤。仲有吉4蚊3。仲有呢一種唔知大家食過未？
涼果，幾好食嘅，不過老婆唔中意喎。佢唔係廣東水果嚟嘅，我邊嗰層一搣開之後，裏邊咬起身咧好爽脆。開咗間新嘅竹升麵店，而家好中意咁樣套餐啊，16蚊㗎。佢仲要唔係早市喎，全天嘅。喺呢度食一個呢啲加一個油菜咁啊，20蚊。20蚊嘅。你上次喺香港食？冇得咁講啊，嗰個係米芝蓮。80啊！係啊，咁多個米芝蓮。咁你工資又高好多嘅啫。地租嗰度中環嚟㗎嘛，係。啱先講起交通，我喺嗰度費事講啊！大家唔知有冇留意早幾日新聞，真係不幸中嘅萬幸。就係喺莊頭公園有一部車，個司機咧就鏟咗落啲電雞嗰度，咁啊鏟咗地都係，啲人啊傷者無數㗎嘛，數之不盡啦，唔好講無數嘅。不幸中嘅萬幸就係冇人死亡，全部都係受傷，而且咧亦都證實咗嗰個司機咧。佢只不過係疲勞駕駛，佢冇飲酒。咁啊好彩啊，冇飲酒又加冇死人嚇。如果有呢兩樣嘢加埋，佢一定要坐監啊，唔使問㗎啦。好難嘅，除非賠好多好多咧。即係特斯拉可能會幫佢。大家翻到嚟咧，一定要注意啲咯。啊，慢慢行就得㗎啦，冇嘢嘅。仲有食雞專門店，又係我哋好中意嘅一間。飲湯嘅係，係啊，呢個飲湯好啊，食雞同埋飲湯，飲湯好，非常好。啊，先係嗰煲仔飯真係好飽，而家我仲喺度飽緊。我就覺得飽到都好飽，所以要行下咁啊消化咯。可能仲需要啲時間，但係真係份量好足，同埋幾好食嘅真係。佢嗰啲出品，一個大籃，尤其唔係你係要考慮埋價錢先得㗎嚇。你唔考慮價錢，講咩都冇用㗎。50幾蚊兩個人，又有嘢飲，又有湯，係嘛？真係抵食。咪佢仲要好食啊嘛！係，仲要好食，又坐得舒服，有冷氣，有冷氣嘅煲仔飯其實唔多。以前萬興都冇冷氣嘅，一路抹住汗一路食，要等秋涼先敢去啊。後來先至裝咗冷氣啊，好啲啊！呢度啊，就係佢鋪頭啊有冷氣。你粵菜酒樓梗係咁樣先至坐得舒服噶嘛，慢慢嘆係嘛。而且咧粵菜酒樓咧其實使得係啊，越嚟越平啦。我哋平時食飯咁100蚊至120蚊咁，你樣點大龍蝦嘅唔得啦。120蚊其實咧3個人已經夠食㗎啦，叫2道小菜咁。2個人咁你有時點你再慳啲100都得㗎。我哋點3個餸喎。嗯。你如果點2個餸？飲茶50蚊一日到，2個人喎嚇。食飯出去食喎，咁你都係100蚊左右，就係咁嘅消費嚇。睇屋啊嘛，哇！而家平到咁啊！135平，135萬，53平方米啊！哇！呢度抵喎，2萬幾蚊啊！哦，黃沙電梯啊都。入咗去龍津路，啲鋪頭關晒門咯喎。呢度執好晒咁企理啊，諗住喺度開檔。前邊睇下有冇啲平價水果執下，有就買，冇就走先。都老細收檔咯，咁衞生咯。7點啫，遲啲天氣凍啲咧，仲早收檔啊。水果就冇咁快收得到檔嘅，已經有哈密瓜賣添啊，2蚊半一斤，同埋有西瓜，哇！呢個西瓜好靚。我哋早幾日買到唔係好掂，不過就價錢擺到7蚊2粒。嗰檔啲老細都收工，你睇前邊又係咁，賣菜裏邊又走得七七八八咯。呢邊已經搞好衞生，賣埋啲貨尾，有人買就買，冇人買就走先咯。走晒啦啲老細都。開車翻㗎？係啊，我哋打算開車翻屋企，所以可以買多啲。我都唔係喎，有啲啊。冇乜咧，又翻到人屋企，中秋節已到啊！會食啲咩？呢個中秋節係會見到嘅，其實其他都未必。呢個哈密瓜買幾錢啊
17蚊啊！擺落去18啊雪櫃凍下先啦，17蚊9，我記得啦。好靚呢個就哈密瓜28蚊，呢個仲靚啊！佢係薄嗰種㗎，佢唔係厚嗰種㗎。成個廣州最好食佢㗎啦。可以咁講，而且性價比仲要好高添。 28蚊，你嗰啲整得差嗰啲都23蚊一斤㗎啦，你都係買28蚊。整得靚買50幾， 40蚊啊！有呢個啲幾重啊名畫啲咪成40蚊一斤啊！唔係60幾咩？哎呀，冇，都反正就貴過呢度嘅。你最平係佢。咁仲有咪最平馬蹄糕，呢個應該係13蚊定11蚊啊呢個係13蚊， ？13蚊，好靚嘅馬蹄糕，有馬蹄啦，真馬蹄啊！好香先。仲要好俾心機係切片嗰啲馬蹄，唔係切蓉嘅喎。一打開已經聞到薩琪瑪啊！但係呢個薩琪瑪係冇咁多糖漿嘅，杏仁片薩琪瑪。睇落都幾靚。嗯。8月29號生產嘅，好開唔到啦，哦，佢封住，封住咗，聽日先食。食嗰陣先開啦，封住咗嘅仲要。